佢都算係比較好㗎啦嚇，即係唔計人哋專業嗰啲喎。小朋友仲喺度玩撈蝦，可能呢度咧其實都係有救生員㗎，係有㗎。酒樓咧有時候可能幾千篇一律，家庭式作坊咧，即係個擺盤就梗係一般啲㗎啦嚇，但係咧食起身嘅味道咧，真係好有屋企人喺村裏邊居住嗰種感覺喎嚇。呢度熱鬧好多嘅。一路行咧，一路咧就係聽見好多各位觀眾大家好即係話咁快又嚟到下一集啦。呢一集咧，我哋嘅計劃係咁樣嘅。首先咧，我哋會喺呢個沙灘玩下先，因為而家咧啱啱夠4點鐘，玩到夠晒之後，如果時間唔係太晏嘅話咧，我哋就會去海鮮市場買海鮮。即係成日話好多人好多水魚食嗰度啦，好多水魚嗰度啦嚇。究竟我哋係咪水魚咧？唔知。然之後去到就海鮮加工，但係如果玩得太晏咧，我哋又揾個餐廳食晚飯咧，就喺呢度出咗嚟啦。有2個地方可以去海灘嘅啦，一個前邊嗰個位置，第一係咧就呢個位置。我諗嗰邊啦嚇，我哋嘅酒店房間咧就喺呢度上邊啦，舒服啊，冇落雨咪好咯。睇嚟咧喺我左手邊呢啲餐廳都幾多喎，就抵唔抵食我就唔知啦。到呢啲咧又有開心瑜伽，有晒海鮮池咁樣嘅喎。另外咧海灘係全免費嘅，有啲人咧仲可以喺嗰度執到啲貝殼咁即係食唔食得係一回事啊嚇，因為我喺社交媒體都見過嘅。至於泳池或者叫水上樂園呢度咧，我啱先都上網查過啦。有啲代理商會再平啲，可能可以做到48蚊咁咯。水上樂園人比較少，因為始終咧係有外邊免費沙灘嗰部分啊。其實有時候沙灘仲好玩啦。再嚟好耐之前嗰陣仲同個老婆拍緊拖，即係起碼15年之前啦嚇。當時同公司同事曾經嚟過一次，當時仲喺國企咧做緊旅遊公司嗰陣咧，手頭上資源好多㗎，即係去到邊度咧又叫啲店家請我哋食飯啦，咁人哋係真係願意請㗎嚇，賣人情俾我哋。當時咧我哋就窮遊同公司同事嚟過一次呢度，當時呢個地方咧呢個水上樂園咧仲喺度修建緊㗎，係用公司揸車過嚟嘅。淨係出咗油費剩嗰啲嘢啫，其他咧都係去市場買。不過喺個市場就使咗好多錢，食嗰啲魚咧好奇怪嘅，我而家都唔記得。總之就貴，但係都好食嘅嚇。而咧中國嘅房地產咧仲未好似仲未好興盛啊嚇，而家走下坡路啦。呢啲咩敏字呢啲全部都未有嘅，就唔存在話房地產經濟有啲民宿可以俾人買咗嚟出租咁樣，就冇呢啲嘅。至於依家咧就椰林海岸咁樣啊嘛好彩今朝落雨，而家停晒雨啦，超正，快行超正啊！所有雨落晒啊！而家咧就成個海灘都係我哋嘅，人又唔多喎。喺14年3月18號嘅時候咧，係同個女嚟過呢度嘅。當時咧就係咁樣啦，咁樣。到依家咧就已經大個女啦，都玩得好開心嘅。你睇，幾個人有 BB 咁嗰陣仲，當時咪就係呢個海灘咯，係嘛？喺嗰個方向嘅，我哋當時係朋友咧就中意玩沙就頂㗎啦，但係到依家咁大個咧都中意玩沙。呢啲當時係用相機影㗎，我咧就負責做爸爸，我就唔落水㗎啦。即係唔玩水，唔換泳衣，唔換泳褲，就係攞隻腳嚟踩一下嘅啫。我咧呢個就着咗一個沙灘鞋。嚟玩下水，呢度啲沙都幾幼㗎，但係就唔算話好白嗰種咯，但係就幼嘅。佢哋兩個咧已經除咗鞋，因為我女咧游水咧係好勁㗎嚇，佢係即係雖未至於到話可以攞冠軍嗰啲北方人先得㗎啫嘛，但係同齡人之中咧佢都算係比較好㗎啦嚇，即係唔計人哋專業嗰啲喎。小朋友仲喺度玩撈蝦，可能呢度咧其實都係有救生員㗎，係有㗎嚇。人咧就嚟呢度玩水，同個海玩下咁咯。呢度我估應該唔可以游水吧？嗱嗰度都有啊，
嗱，去到嗰個位置，大家睇唔睇到？同埋都仲有快艇玩嘅喎，嗱，嗰度玩緊快艇啊！當時咧同個女啊14年嗰陣嚟呢度，呢啲樓啊已經係起好，又好似係有部分起緊嘅。我唔係好記得啦嚇。咁當時咧已經喺度諗，有朝一日可以自己揸車過嚟同佢玩下咁啊好啦。咁啊住喺呢啲民宿度，當時我係以為好貴好貴嘅。咁事實上咧，當時我收入真係好低得好可憐嘅。咁啊14年仲喺國企做緊嗰陣。好陰功嘅，應該係。我更正一下，我應該已經係入咗去嗰個洗衣店嗰度做㗎啦，即係做財務主管嘅時候，好翻啲。但係咧，其實都不足以可以好似而家咁，吃喝玩樂。事實上咧，真係有時候即係我係有付出嘅嚇，大家睇見，即係 YouTube 咧真係都俾咗好多我嘅。咁一方面收入方面亦增加咗啦，比嗰陣。咁另外咧再退一萬步，就算係冇咁多，起碼自己都睇多咗，見識多咗，有好多當時都唔捨得嘅地方咧，依家都捨得咯，係嗱就好似咁樣啦。當時我個頭髮就梗係比呢個爸爸要多嘅，雖然都係少。咁啊，同個小朋友喺度玩下沙，幾開心。呢啲回憶咧係用錢都買唔到嘅。咁啊，包括我而家都係。咁啊，事實上真係比嗰陣咧係選擇可以多啲嘅，因為手頭鬆咗啊嘛。咁但係咧錢多咗，其實最緊要係買翻啲回憶翻嚟。呢啲回憶咧係就算到我七老八十嗰陣啦，我諗我都仲會記得嘅，就係呢啲回憶啦。我搞咗個大烏龍。我再睇翻啲相咧，同樣都係3月18號。其實當時咧影相係馬來西亞嚟嘅，不過我記得我都係嚟到呢度有影相嘅。咁然之後咧就擺咗上 iCloud 嘅。大家等先，終於揾到啦！呢個連地址都有埋啦。呢個係洋西苑，應該係去沙扒灣嘅。當時我哋就係咁樣樣嘅咯，係咪？咁啊已經呢個咧就係我哋所講表妹仔啊。咁應該都係呢度嚟嘅，我記得係當時咧就係同咧老婆個阿嫂啊，好數口嘅，睇個樣就知好數口啦嚇。咁啊過到嚟呢度，咁啊嚟玩咯嗬。但係究竟係邊嚿石咧，我就真係唔記得啦。可能應該係嗰個方位嘅，硬上啲石嗰度咁樣嘅咯。當時我就係咁嘅啦。有好多觀眾話咧，會唔會食好多肥啊？其實唔係嘅，當時個體型咧。睇上去仲唔健康，呢個就係個女嘅。肚腩咧同而家比起身咧，好似而家仲 fit 啲添啊！今日啲水咧就唔算太凍，適中啦，因為今日其實唔算好勁太陽嘅。至於呢度啲水清唔清啊，還算可以啦。後嚟咧，因為差唔多到端午節吧，嗰邊咧都係有村民喺度放緊炮仗、燒緊炮仗嘅。咧就係當時個女個樣啊！嗰個頭髮咧係老婆幫佢影嘅，咁咧好似嗰個而家唱歌好好聽嗰個女明星咧。
蚊足兩。喺當前道路繼續直行800米。我哋行去村入邊嗰啲市場啊，嚟到村民嘅地方，好靜局喎。400米後喺 T 字路口轉左。太早啦，咪啊，早點啊？嗱，有嘢食㗎，呢度點都平過啱先嗰度㗎。係啊，嗰度真係個方便咯。係嗰度方便。一路過嚟嘅路上咧，因為老婆嚟過，我未嚟過呢個海鮮市場嘅，佢就話：咦，變化好似都幾大喎！我哋喺海鮮市場嗰度睇見咧，都幾熱鬧嘅。咁同埋當時啊，我講疫情之前咧，18年嘅時候咧，嗰啲電動汽車啊就冇咁盛行嘅。先後咧，我哋喺後邊咁啊都充一充電啦嚇，因為佢啲裝油夠多，咁啊擺一擺佢充一充電，慳翻啲錢咁咯，都幾好嘅。我哋買咗海鮮之後咧，咁啊就會攞嚟呢度加工啦。咁有兩個選擇嘅，即係有兩種選擇應該講。第一種咧就係好似面前呢啲酒樓。咁啊呢度啊肯定係坐得舒服啲嘅，咁啊應該相對價格咧都稍為貴啲。另外一種咧就好似前邊嗰種大排檔，咁我哋計劃咁嘅，因為我計劃咁嘅。如果大排檔係好熱鬧、好墟冚、好光猛嘅，咁我係中意大排檔嘅，特別有風味啊嘛。酒店咧就一定係坐得舒服過大排檔㗎啦，呢個毫無疑問嘅。市場都未到咧，見到有啲蝦餅賣喎，買蝦餅食，炸㗎喎。圓嗰隻5蚊，我要隻幾隻啊？要一個啊？圓㗎啦，要隻。嗰啲係咪5蚊啊？咩啊？哦，要個5蚊㗎。要個5蚊嘅，好。個咩5蚊係得㗎？所以用5定8蚊都得。要幾隻？一隻夠啦，一隻夠啦，係。慳咗唔好要咁多油。咁樣我哋嗰邊有蝦嘅，冇喐，係炸㗎咯。有啲芋頭啊、粉啊、醬啊咁咯。咁啊，等陣先食啦。幾分鐘嘅步行，咁我哋又嚟到市場啦。呢度咧就係佢同佢阿嫂咧數口好精嗰個咧，就當時就嚟到呢度買海鮮嘅。咁啊，據說咧話係當地人嘅市場。買餸嘅市場，咁其實行到而家呢1秒鐘咧，我都信㗎嚇。好多咧都有遊客，唔係冇，但係咧有好多咧都似係當地人嘅。咁啊，當地人的市場咧，應該咧就比較老實啲吧。樣都係會有水果啊、肉類啊各種賣咯。咁啊，因為端午節到啦嘛，咁而家咧又梗係賣下啲粽葉㗎啦，呢度都有嘅。咁而家隔離咧仲有蝦餅賣啊，又有蝦餅賣，香魚蝦餅。呢度都有，然後佢係海陵島特色嘢嚟嘅喎，特色食物嚟嘅喎。呢度仲有生蠔賣，好平咁喎，2蚊一個。對面仲勁有椰子賣。咁啊呢度咧就居民住嘅地方比較多啦，就冇咁旅遊區嘅感覺。咁啊，但係都係有遊客嘅。啲加工係斷隻嘅啦，唔知。2斤先嘅，嚇1斤先。咁啊，開咗啲肉咁樣俾佢稱咯喎。開咗肉最後。到咧，我哋已經睇啱啲蠔啦。咁我哋要12隻，咁啊啱好一人有4隻嚇。阿老細又教曉我哋啦，10蚊。開一半咯，咁就。係開一半啦。嚟到呢度，咁啊真係見到有好多廣州嘅遊客㗎。譬如好似面前呢啲咁樣咧，佢咧就已經將個蝦餅差唔多食晒啦，因為佢玩過喺海灘玩過，好餓啊！其實咧我都已經有少少餓㗎啦，同埋對面哇椰子好吸引喎，睇下可唔可以買啲飲啊？老闆開蠔啊，梗係叻過我哋咧，都講過好多次㗎啦，好快手㗎，技術好啊！睇下大唔大隻先，都大隻㗎喎。呢啲係野生㗎喎。野生㗎。係啊。啲純野生啊，野生啊。哦。哇！大隻喎，2蚊喎。肥喎，肥喎。係咯。哇，2蚊可以啊，可以啊。不錯。好，繼續。係，好。啱啱先聽到幾錢㗎嗬？2蚊一隻，即係只可惜，唔係有時呢啲嘢咧，好食歸好食，唔敢食咁多。如果唔係咧，可以食好多。呢啲都係唔好啊，係都係唔好啊。你成嗰隊冇好哋食咁多嘅。咁啊呢度，哦。唔同啊！你哋睇仔由細食到大，我哋呢啲食多隻又呢度痛嗰度痛，係啊！我哋飲翻啲咩？放嗰啲薑絲哦，放好多嘅。放薑絲，嚟開蠔啊！真係快手啊嚇！咁一鑿就開喎。係圓嗰啲先肥㗎嘛？都
你其實個手好重，哦，即係每個地方都，哦，即係你哋攞上手就知啊，聚手一聚手。係嗰隻，哦，OK，隻加工，我哋手俾1000個。阿老闆娘咧就介紹咗佢個老友，就係呢前邊呢位，咁佢咧都係賣餸嘅，我哋係去買海鮮，就係呢度啦，佢哋有加工嘅，同埋阿老闆娘啊教路啦嚇，佢話咧嗰邊冇海鮮賣嘅，哦，要嚟後邊呢啲，明白，好，又有絲堪啦，絲堪都可以喎，又有青口啦。嗱，呢啲肥絲堪啦，就好似一座山咁嘅生蠔啦。不過個女就話想食瀨尿蝦嘅。呢邊我啊見到有蟹啦，10蚊3隻鮑魚，不過我唔係好中意食鮑魚啊。或者有海草嗰啲大貝啦都有啊，鮑魚10蚊3隻。哇！呢啲55，呢啲浪65，哇，都貴啊而家。得翻呢啲蟹喎嚇。原來係咁嘅，我哋問咗老細啊，老細話咧，除咗生蠔以外咧，其他咧佢都唔敢攞太多貨，咁所以咧有啲貨，譬如話瀨尿蝦，其實已經賣晒㗎，咁啊滿足唔到個女嘅願望，咁但係都睇下啦，一檔冇55啊，55蚊花蟹， 60蚊喎，都幾靚啊，係真係嘛？好靚，好肥嘅啲係啊，唔細啊，隻蕉肥，真係㗎。 55蚊一斤，有，日日都有，你放心。我都係呢啲勁啲嘅，仔細55啦，50啦。係啊，肥啲啊，我幫你揀。都可以，佢唔算話勁大隻，但隻蟹種好靚嘅，55蚊一斤 ，OK 啊。確實呢個海鮮市場咧，老婆都話好似冇上次嚟到咁墟冚喎。咁我哋可能會再買啲絲堪，但係絲堪咧可能要烚熟食，唔知好唔好啊？48蚊，有買咗幾隻花蟹啦。再行下先嘅，咁啊食咩咧？梗係睇下老婆喜歡啦。不過其實咧，重點係咩？睇時候，睇時節。咧呢度最多咧都係生蠔咯。咁啊到我哋唔排除都可能會買啲白貝嘅。邊35，右邊30都可以啊嚇，35、30，全部都係蠔啊！嗱，又一堆啊！嗰邊又可以係25、25蚊一斤。睇下先啊！我行多2間先睇下先，聖子添都可以啊嚇，係要跟聖子。瀨尿蝦賣晒，啲聖子牙都新鮮啊！要1斤好啦，老闆啊！呢啲咩螺嚟㗎？貓眼螺，哦，上次我哋食過，哇！呢個仲噴水，好似好大隻喎。咁啊呢度咧就蝦啊蟹啊種類多啲啦，係啊。話說咧，其實今日係節假日嚟噶嘛，咁啊如果佢哋係做得好商業化嘅咧，呢度應該係好熱鬧嘅。但係我覺得咧，反而佢又冇咁商業化喎，種類咧就唔算太多，冇話好似去到滘口嗰啲咁咧，逐個種類分到好細。佢哋咧係即係都係一間鋪頭，可能自己攞好多貨出嚟咁佢咪買咯嚇，咪賣得出幾多就睇自己本事啦，係咪？鋪頭大啲咪攞多啲貨咯，好似面前呢個老細咁。鋪頭細啲喎，咁咪攞少啲貨咯。然之後好似我哋啱啱去買生蠔嗰個阿姐咁咧，咪自己攞啲貨賣下，賺少少食飯錢啦。去咯，好啊！如果嚟到而家呢個時間咧，而家差唔多7點㗎啦嚇。如果翻到去黃沙海鮮市場，我諗咧會墟冚得多咯，咁都好嘅，嘅就唔使話好擁擠啊，同埋咧開價都合理，同埋啲袋咧都唔算話好厚嘅。先頭賣蠔嗰個老闆娘講過啦，佢話呢啲咧洗到咁白嘅咧，其實係唔好嘅，咁啊佢冇講點解嚇。係要有少少污糟，即係因為蠔咧食微生物㗎嘛，係咪先？所以咧我信佢講嘅。好啦，咁啊，我哋入咗嚟餐廳呢度啦，都幾舒服嘅坐得嚇，咁同埋就唔會好嘈吵咯。先頭嗰度咧就熱鬧啲，同埋咧。最重要嘅呢個價錢平啦，所有老細收
40蚊嚇，唔計你我哋仲會炒多個粉，我炒個粉我估20蚊啦嚇，差唔多啦。Mình chụp hữu thì tại hay tốt 38 cầu mình cá về cùng sách được thì em cái lần làm ngồi đi 20mình 20開始。我哋嘅嘢食就到咗真係快手啦嚇！嗱外邊嗰度咧就好多都係外地人煮你嘅，呢度咧就本地叔叔煮你嘅。但係佢開到好入喎。係啦，咁啊夠安靜啦，夠隱蔽啦，都冇咁嘈吵啦。先講下個蠔先，我哋買咗1打，咁咧就一人有3隻，總共使咗大家都記得㗎啦嗬。24蚊係啦，係肥嘅，哇夠大隻嘅，殼咧都係好多呢啲微生物沉積住喺上邊，仲綠綠地嘅添。試下先啦，唔好講咁多啦。稍嫌有少少蒸咗過火，但係都冇問題嘅，好過唔熟啊，點都好過唔熟。咁同埋咧，佢就唔同話我哋上次去到中山係板湖嗰度咧就落埋啲蒜蓉嗰啲，就多啲味料啲。嗰度係炭烤嘅，呢個係蒸嘅。每一年都係。呢隻蠔唔講加工費計埋加工費3蚊都唔使，係嘛？呢個加工費抵啊！呢隻正啊！因為如果個酒樓呢隻夠爆汁啊！如果你其他佢一般哇，正喎，真係幾好喎！有空調入邊。夠簡單啊嘛，係咪先？等我快啲食埋個生蠔唔擺得啊！嚟到海陵島、陽江呢啲地方咧，雖然陽江嘅蠔咧就肯定係冇湛江台山嗰啲咁出名㗎啦但係咧其實食落都唔錯喎。咁至於你話嗰邊攞過嚟咧，我梗係證實唔到啦。但係咧咁嘅價錢，我覺得又未必係嗰邊攞過嚟嘅，因為你賣2蚊，跟住賣嗰個老細都要賺錢㗎。因為佢賣嗰個都係本地嘅。係啦，賣嗰個都係本地嘅。即係唔係攞貨翻嚟嗰啲。就咁大隻啦，哇！咁我點啲豉油。咁老闆咧就話可以提供呢個辣椒油，我話唔使嘅，辣咩椒油係嘛？幾簡單，就係蒜蓉、葱落嚟到蟹啦，其實都係亂揀嘅啫唔係佢揀㗎。我即係老細揀嘅。咁樣餐廳嘅老闆咧就講啦，佢就話呢個咧就係野生嘅，用咁嘅煮法喎嗱台山江門呢邊咧，佢哋斬蟹咧係好中意咁嘅，個鉗咧連埋個蟹蓋一齊嘅，幾厚實喎啲肉。呢隻呢度係用咗48蚊，係啦，3隻蟹，3隻定4隻？3隻、4隻。4隻。但係佢話呢一種蟹係雖然佢又唔算話好大隻，即係打咁嘅。試下有膏喎，真係，喂都有膏喎，勁喎，不得了。係咯，抵喎呢個蟹。掂啊！你睇有膏喎。哇，好正。係有海水味嘅，同埋個腮都夠乾淨，養咗個時間。好甘甜。甘甜啊！嗰個蟹膏。呢一種做法原汁原味。俾翻去嗰啲酒樓酒友嗰啲大鑊。嗰啲唔得，酒友真係浪費晒啊！嗰啲就簡單，好似煎過下咁樣。甜味啊！唔差，幾好肉啊！嗱，而家我哋咁樣點啊？都係100零蚊嘅。係啊。20幾一個20幾。真係唔貴啊！咁啊，即係海鮮買咗100蚊。如果你叫嗰啲咩美團或者咩嗰啲團購咧，好細嘅喎。係。佢話係5、6蚊有幾個餸，都一碟，反正冇得斤嘅。至於餐廳呢度咧，我估大概因為叫多2味餸，大概100蚊點都夠㗎啦。係啊，試下呢個。唔該。嗱，你哋又好似我哋咁樣，好實肉喎！你睇幾好肉。就唔係以斤嘅。而家係6月，好少6月會食到咁靚嘅蟹喎。咁啊，仲有。好好肉啊個蟹。
48，一個係10幾，一個係20幾，海鮮加埋100蚊都冇。係啊，加工費又係，全部40加工費。咁啊叫多個粉同埋個湯，差唔多啦。咁啊可能150蚊到啦，我估都好好。家私咁嘅做法係幾好嘅。我哋原先都諗住翻去停車嗰邊咧，嗰啲大酒樓做得舒服啲嘅。其實咧你話俾貴少少，我哋都唔係好介意，因為想做得舒服啲嘛。但係最怕咧就係啲外地人做啊。咁同埋咧，先頭加工費肯定貴嘅呢度。先頭咧，我哋喺賣生蠔對面咧嗰度咧，見到嗰間爭啲上落去，但係佢冇冷氣坐裏邊。我同你講啊，我都問即係譬如好似我哋樓下嗰度加工費，係最平嗰度15，斷斤計。喺我哋住緊嗰度樓下都有海鮮加工嘅，我哋都想翻去嗰度加工，但係嗰度咧就按公斤係嘛？我按重量就15蚊1斤。咁啊白灼啫。白灼啫喎，好。你呢啲係20㗎啦。18定20㗎一種。咁如果話喺海灘玩到好盡興咁，都不妨嘅嚇，揾個人過嚟買，跟住喺海灘玩咁樣。好實肉啊個蟹，好好，我好中意個蟹。好耐未食過咁好耐未試過喺6月份。6月中都未到啊，就食到咁靚嘅蟹。通常有咁嘅咧，都要國慶前後嘅，係啊，好難得。我咧仲喺度欣賞緊嗰個蟹啊，個鉗都未食，個炒米粉嚟到幾錢話？唔知。25啊？15定25唔知啊，老婆唔記得咗。仲有幾隻蝦，又有隻蠔。海鮮米粉。冇食飯，所以都有啲餓啊。海鮮米粉啱啊！海鮮做米粉唔叫啦，有個米粉夠，有個湯咧，呢個最好食啦，個鉗，哇！好彩去睇牙醫啊！即係嗱，首先講清楚咧，唔係廣告嚟嘅。以前咧，我啲牙係唔敢食酸嘢嘅，咩三華李嗰啲，你咪使知叫我食啊！咁啊，見完牙醫之後咧，佢將嗰啲爛嗰啲咧處理咗之後咧。總之佢整過啦嚇，我唔知佢整咗啲咩，我就食得到酸嘢。以前一食酸嘢咧就會好刺激㗎啦，即係好敏感㗎。包括咧食蟹都係咬嗰啲咧，好驚咬爛啲牙、咬壞啲牙㗎。而家咧就可以，不過呢啲皮都係呢啲蟹殼好薄嘅啫。蟹咧已經欣賞過啦，果然不錯。接落嚟咧，我想飲啖湯，都有肉片㗎喎。係咯，唔係淨係清湯寡水咁㗎喎。個湯收幾錢啊？10蚊、20蚊、25。喺呢度食嘢咧係有一種感覺咧，好似嚟到當地人屋企裏邊食嘢嗰種感覺嘅。呢種感覺好奇妙，即係唔係話你有錢就揾得到去大酒樓幾容易啊？係嘛？明明又係廣東菜噃，但係咧食起身咧嗰啲味道咧又同我哋翻到廣州做法好唔同。唔同。梗係唔同啦，個蟹已經唔係咁食。個蟹100%啊！薑葱炒。係啊，薑葱。或者酒油。酒油啊！好鬼怕酒油。老婆食緊呢個，我想試下呢個先。佢對呢個咧讚口不絕，佢話唔好睇見咁白喎，冇乜色水喎。但係咧好夠味嘅喎。即係真係好家常菜啊！可能夠味啊！餐廳咧未必會咁做啊，肯定多啲紅綠綠啊咁樣色水啊落去啊嘛，係咪啊？色香味啊嘛，佢入米嘅，但係一樣夠味道。我時候講咁，好似自己喺屋企煮嗰種感覺，係啊，睇鮮唔鮮？都可以啊。幾好。係啊，佢唔會好老，有時候咧啲聖子咧裏邊咧有一條筋，食落係好老嘅。佢呢個就冇。接落嚟咧就到呢個啦，我又食多啲隻蟹，真係非常之好。呢個咧就已經俾我擺咗好耐啦，海鮮炒米粉，餸有種鑊氣喎。仲有鑊氣係嘛？家庭式，梗係有媽媽的味道係嘛？香啊！豬油渣呢個係？呢個唔係，呢個係嗰個薑嚟嘅。魚啊！仲有
呢啲青口仔啦，呢啲青口仔啦，係嘛？有啲肉片啦，有幾條菜啦。如果喺廣州，我哋應該叫呢種叫東莞米粉啊嘛，呢種。佢唔係好鹹嘅，唔係話好完全唔鹹。你佢睇啊，你冇睇佢賣相啊？食到食物嘅原味嘅，冇落豉油嘅。佢呢種啊，真係夠鑊氣。豉油，但係又夠香，即係又有鑊氣嗰種啊，好奇怪啊！即係好少食到呢種味。同一個師傅都係酒樓咧，有時候可能幾千篇一律。家庭式作坊咧，即係個擺盤就梗係一般啲㗎啦嚇，但係咧食起身嘅味道咧，真係好有屋企嘅感覺。係有少少似咩咧？河粉。係。嗰隻濕炒嗰隻。係。濕炒河粉。但係就係唔落嗰啲咩嘢嘅。濕炒河粉。唔落豉油。係唔落豉油。唔落老抽。但係就有啲煙燻，即係香味。啲燒焦咗嘅味，家庭的味道啦，真係好似去到咧一個當地人屋企同當地人食晚飯嗰種感覺，而且老闆娘同埋老闆又好好傾嘅，教曉咗我哋好多。究竟喺呢度邊度揾好嘢食啊？你如果你想食當地嘅，你就行到入啲。係行入啲，就揾下有冇當地人煮。咁啊，環境咧可能唔係話好標青。加工費就會平。係加工費平，同埋有當地人屋企嘅味道咯。都話嗰個生蠔人哋收70蚊啦，唔出奇㗎。係啊。你因為你5蚊一隻，你計啊10隻就50蚊啦。咁你如果你11打，咁啊已經係60蚊㗎啦，就係咁樣嚟收㗎。仲有呢個先特別啊！涼粉草嘅茶，夠晒清料喎。食海鮮都得。夠晒清料。食飯啦，正如我之後所講，係咪真係好有喺村屋裏邊食飯感覺？對面喺度打緊牌，前邊呢小朋友喺度玩，兩邊都係村屋。幾過癮㗎！咁啊最尾埋單咧，俾老細呢度咧，我哋係俾咗80蚊嘅，即係個湯係15，然之後嗰個炒粉咧就25，其他嗰啲加工咧就40蚊。咁40蚊其實我都知點計啦，炒嘅就15蚊，白灼嘅咧就10蚊，就係咁啦。咁啊生蠔嗰個蒸啊當白灼咁啊計，咁所以40蚊。海鮮買咗95蚊，總共咧200蚊不到。咁啊，就算計埋嗰個叫做蝦餅咧，都唔貴啊！呢啲咧就係喺村裏邊居住嗰種感覺喎嚇。咁啊呢度熱鬧好多嘅，咁啊一路行咧，一路咧就係聽見好多村民喺度互相交談，用翻佢哋陽江話咁啦。咁啊勉強我都聽到10句聽到20句都聽到一句咁咯，一個字咁咯，係啊。好多餐廳啊，好似呢啲咁，大多咖喱海鮮都有啊嚇。先頭咧，我哋喺餐廳都仲見到有其他食客入嚟。嗱呢啲咧就似餐廳啦，就光猛啲。先頭我哋坐嗰度咧，就真係好似喺屋企食飯嗰種感覺。先頭阿老闆娘仲講，其實嗰間屋咧就係佢住㗎啦，所以先收咁平嘅啫。咁啊都幾好啊！嗬，呢種感覺咧真係揾唔到。我係嗱，你話食物啲味道點咧？見仁見智啊！有人話冇味啊，咁啊都會有人咁講。但係喺村裏邊食飯咧，呢種感覺咧，我喺我心目中諗下，一路回憶咧5次左右啊，大概有次喺東莞個朋友東屋嗰個咧1次，有一次喺三元里去食過1次，好細個跟阿嬸翻去佢老家，唔知順德大良定係北滘定邊度啦，又試過1次，都已經記唔到仲有幾多次啦。呢種感覺好好。到夜晚黑咧，呢條路就咁樣嘅喎嚇，都幾熱鬧嘅，都算熱鬧咯，係啊。金運四嘅餐具，新運嘅。
今日咧一整日我哋都要返酒店啦，真係都算幾好彩嘅。第一出發就大雨，我都打退堂鼓。如果真係好大雨嘅咧，咪好似佢上次去江門咁咯，走啫嘛，好快咁返廣州係咪？咁後尾喺高速公路出嚟又，即係最起碼嚟到呢度，我哋食嘅燒雞嘅時候咧，天氣預報都話會落雨嘅，又冇落喎，好彩。而且仲有一件事情咧，我就冇 show 出嚟啊。即係我哋開高速公路咁耐咧，話耐唔耐啦，我都係好少距離嘅。最驚險今次唔關我哋事，係前邊部車。前邊部車咧諗住往右去台山嘅，咁一部黑色嘅車，咁喺我右邊嗰條車道，咁但係因為實線佢唔過得去嘅，但係佢已經 miss 咗一個出嗰個高速嗰個口啦。咁咧，佢突然間想停低部車過去再過去右邊實線。咁但係咧後邊咧喺佢嘅後邊咧就有部比亞迪。咁啊，哇！一啲見佢塞車，一見佢停車，咁啊爭啲追尾。咁啊嗰個比亞迪咧就好醒啦，佢唔想追尾，咁啊一手打過嚟我嘅車度，咁啊喺我前邊，佢係翻咗一番，即係唔係架車翻啊？個車翻就冇得翻嚟啦。佢就爭啲撞牆左邊，因為我挨最左邊行嘅。咁呢部車其實當時我開得好快，120公里嘅啦。咁但係呢部車嘅性能都還可以。因為我之前又試過一次咧，爭啲有一部比亞迪癲咗咁樣喺最右 cut 過去左邊，快到都睇唔見嗰種咧，咁都剎得住。佢唔會話剎唔住，因為始終咧，我哋今日開呢部車咧，其實係 Volvo 即係富豪啊，香港應該叫國內叫沃呢個牌子做，咁佢最出名梗係安全性能，其他唔知好唔好，因為其實都幾多小毛病㗎嚇，唔怕講埋啦。但係安全性能係絕對冇問題嘅，包括我哋今日開部10零萬嘅車仔咧，佢都係有嗰啲剎車卡鉗，通常專業人士會叫鮑魚嗰樣嘢嘅，係啊都有㗎。咁啊，包括前邊有車佢係會緊急剎停啊，各種緊急制動啊，都係有嘅。咁啊幾好嘅嚇，都幾好嘅。不過咧開車就一定要慢，係嘅。嚟到呢邊條路又好似安靜咗好多咯喎。咁啊，我哋部車就仲喺前邊充緊電，唔係已經充好電啦。充電樁你又慢，佢明明係一個快充樁嚟嘅。我哋諗住，其實有時唔係幾好嘅。充完唔走阻住人哋，其實真係唔係幾好嘅。咁我都以為我今日會發生呢件事情啊，但係咧喺2-3分鐘之前咧，即係我哋埋完單咧，當時仲喺度充緊嘅，咁佢充得好慢嘅，快充樁用快充嗰個口，但係充得好慢，就係咁啦，唉。接份佢有冇整假曬？佢拎咗錢啊，只翻就8萬1。我唔知道係咪呢度先至係咁啊！今年端午節好似靜局啲喎嚇，因為端午節咧，其實除非你係從農村有咁嘅習俗啦，如果唔係咧，其實好多地方咧唔使拜神㗎。咁但係大家回想一下嚇，中秋節肯定要同屋企人食飯啦，好重要嘅節嚟㗎嘛。除夕更加唔使講啦，傻嘅咩？你唔返屋企真係家變都有知啊，係咪？仲有咩日？仲有清明要翻去拜祖先，但係唯獨咧中國比較傳統嘅節日咧，一個重陽有啲地方都要翻去祭祖嘅。第二個咧就係端午，端午咧其實喺中國嘅傳統節日比較大會放假節日裏邊咧，其實係冇咁濃嘅傳統氣息㗎，係啊。咁好多人咧應該係會出去玩嘅，我原先都係以為係咁嘅。喺路上，我哋開車過嚟嘅路上咧，係一部港澳車都見唔到。咁嗱，我估㗎咋嚇，應該香港澳門應該係唔放假嘅。即使係星期6日都好啦，週末嚟嘅都唔放假。我係一部都見唔到啊！咁按道理應該香港澳門車如果翻到嚟內地係可以嚟到陽光㗎，應該冇問題嘅。廣東省都可以㗎嘛，係咪先？唔係淨係
大灣區幾個市啊嘛。不過陽江呢邊就唔算大灣區。面前呢度啫就係我哋先頭講啊，話想嚟呢度飯店餐廳坐得舒服啲，就喺呢度食嘅。原先係嚟到呢度咧，其實我想結束啊。啱先咧個女係聽到我講啊，佢係提醒咗我點解咁少人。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因為高考，有道理。因為今日就係第二日嘅高考，第二日。琴日考語文嘅我知道，今日考邊科啊？我唔知啊，而家變咗咁多。啊呢度好冷清啊，一人係坐裏邊，可能坐晒入房。但係呢度就好大，呢度係擺起酒嘅。至於呢邊咧都係有酒店嘅，嗱前面有隔嘅酒店，不過咧我諗都冇我哋住嗰度咁平㗎啦。咁啊，今集影片先到呢度結束先。聽日我哋嘅計劃咧，就一早應該係去食豬腸碌嘅，睇下幾點鐘起身啦。因為我等陣仲要翻去剪片，幫我剪片好快嘅嚇。咁啊，然之後食完豬腸碌咧，咁啊睇下個女中意，佢可能想去嗰個水上世界嗰度玩下。咁啊，然之後接落嚟，我哋就會喺度再食多一餐海鮮，可能最遲會4點鐘左右，最遲我講嘅係。先至翻出去，咁至於去江門啦，定係台山啦，定係開平啦，唔知，真係唔知依家嚇，到時再講。但係應該係呢三個地方，又或者去恩平都唔出奇嘅。咁啊，下集見啦，幫忙 share 我嘅影片俾你嘅朋友，同埋幫我點個 like 嘅。下一集我哋就繼續留喺陽江海陵島呢度，繼續食海鮮。下集見，拜拜。